你咪之前咧咪見我係咁用 command prompt 去開個虛擬環境啊，咁其實就好麻煩啦，係咪？我次次咧都要 environment 個 folder 啦 ，scripts activate， 跟住 python-m idle lib.idle 啊，譬如我開咗個 idle 啊，咁我跟住開始 go 啦，我次次都要咁樣打，係咪好麻煩咧？係咪先？教你整一個 hotkey 咧，即係一個快捷鍵咧，就做得所有嘢。咁我 exit 咗佢先。嗱，我陣會喺個畫面 show 俾你睇。其實我 exactly 係做翻呢一樣嘢，只不過咧我就用一個快捷鍵去做咯。咁我 deactivate 咗佢先，跟住 exit。嗱，我 create 啦 ，new 啦。跟住一個 text document 啦，叫佢做 whatever 咯。好啦，嗱咁我入咗去啦，咁跟住咧我就 add echo off 咗佢咯，即係話我唔想出嗰個黑色頭先你見到 command prompt 啦，跟住我就 cmd/k， 跟住然之後咧我就可以打我 command 啦。我 command 就係乜嘢？頭先我要入我個 environment 啊嘛，我 environment 喺 D drive my tray 啦。咁你可能有你自己個 environment 嘅名啦 ，your environment 咁啦，譬如咁，因為我就係 my tray 啦，因為我之前 create 咗啦，咁你睇翻我之前條片啦。跟住咧就去 scripts， 跟住 activate， 跟住我係咪 enter？ 咁我要撳 enter 嘛，我就用個 and 去代替咗 enter 啦。跟住然之後下一個你咪見到我打 python-m idle lib.idle 係咪？咁我而家可以咧 save 佢。咁但係我呢個係一個 text file 嚟喎。咁點咧？我就要去 file 啦 ，save as 啦，即係或者你撳 Ctrl+Shift+S 啦 ，Ctrl+Shift+S 啦。咁我求其揾個地方啦，我擺翻喺我自己個 drive 啦。我叫做 push， 我求其俾個名佢啦，叫做 push idle lib 咁啊。咁呢個就係個 hotkey 啦。咁我記住喎。我要揀個 type 咧係 all file 啦，咁跟住咧我翻嚟 file name 呢度咧後面要加個 extension .bat，OK，咁我 save 咗咯喎，咁佢而家係呢一個 file 嚟喎，你見到有個鎖匙咁嘅東西，咁如果我 double click 佢咧 ，suppose 應該會開咗我俾你打 call 個 Python idle 嘅，咁佢咧就應該出咗呢個黑色嘅畫面，跟住然之後咧就出呢個 idle 咁咯，咁我可以打嘢啦 ，OK，咁我可以 print 啦 whatever 咁啊，咁我就可以 call 啦，嗱我 deactivate 咗佢先啦。即係譬如我唔想次次都 double click 呢個掣去開我頭先個 idle 啦，咁點做咧就好啦，呢度嗱我鏟咗 whatever 先，咁呢個 push idle right click 佢啦 create shortcut 整一個快捷鍵，咁我將呢個 shortcut 就擺翻出嚟啦。你而家咧就每次撳呢個 shortcut 咧就會同你開咗頭先嗰個 idle 啦，係咪？都幾麻煩，次次要咁樣出翻去。OK 喺呢個 shortcut 度咧 right click 佢啦，跟住撳 properties 啦。你就可以揀一個 shortcut key， 咁我譬如 shortcut key 我就叫佢做 Ctrl+Shift+I 得唔得？得 ，OK， 我就 apply 咗佢啦。下次咧我就喺個 desktop 嘅畫面度撳 Ctrl+Shift+I， 咁佢就會咧自動同我出呢一個 idle 啦。OK， 要出翻去麻煩。嗱，譬如我唔中意呢個鎖匙圈呢個 shortcut 啦，咁點咧？我就 right click 佢 properties， 即係我唔中意呢個 icon 啊，咁我咧就走去呢度 change icon， 轉咗你嗰個 icon 啦。咁跟住就叫你揀 icon 咯，咁 icon 咧，其實呢度就有一大紮嘢俾你揀啦。咁其實我就有其他 icon 嘅，咁譬如我 create 咗一個 icon，嗱咁你點樣 create icon 你可以睇其他 tutorial， 呢度唔講咁多啦。咁我呢度咧就有個 icon 嘅 folder， 咁譬如我呢個叫做 run idle， 我 create 咗啦，呢個係一個 icon file 啦 ，open 佢 ，OK，apply，OK， 咁你就見到呢度咧就係一個 icon 咯。咁我而家咧 Ctrl+Shift+I， 咁啊同我開 idle 啊。deactivate 咗佢先。頭先呢個做法咧，可以愛嚟開其他 program 都得嘅，用翻頭先嘅方法 cmd/k， 跟住就好似你開 command prompt 咁樣嘅模式咯，咁可以 apply 到其他嘢，咁希望就方便到你咯。好，拜拜。